喺個 comment 入邊咧，我就見到有一個問題，咁就係話咧，佢用美金國際報價3084蚊，再乘翻7.8就化做港紙啦，將每安士嘅呢個價錢乘1.333咧，就係等於32,072蚊一兩。周生生咧今日只係做緊30,630蚊喎，咁咪即係佢仲平過國際報價咯。咁呢個其實咧就係咁嘅，一個 troy ounce 即係一個恆金安士咧，佢係重過1安士嘅，所以佢並唔係乘1.3333，係乘1.2157嘅啫。所以1兩金就等於1安士乘1.2157，咁所以得出嚟咧就係將港紙乘即係7.8啦，乘個國際報價，咁就係港紙啦，每安士嘅錢再乘翻1.2157，咁你就得到咧每一兩當時國際報價嘅價錢啦。如果咁樣計咧，29,244，咁周生生係賣緊30,630蚊嘅話咧，咁將周生生嘅報價30,630蚊減去國際報價29,244蚊咧，即係話去買一粒實金嘅金粒，佢嘅日價咧就係1,586蚊啦。一粒簡簡單單嘅金粒背後其實牽涉好多成本。首先原材料要喺外國運嚟香港，運費入邊咧就要包含運費加保險費。運到去工場之後就要加工，將呢啲金用咗倒落去自己嘅模，跟住出嚟之後咧就一層層嘅管理啦，跟住又要控制佢嘅金重，逐個部門咁樣記錄，跟住到最後咧又要用押運公司分發到唔同嘅分店，到分店咧又要有保險，又要有警鐘呢啲成本，咁又要揾啲同事日日去點貨，跟住先至有得放喺個分店度等人哋嚟買。咁你話呢啲成本貴唔貴？當呢啲金粒被製成之後咧，佢只係可以被動咁放喺鋪頭度等客人嚟買。金鋪並唔會因為好耐都冇人買啊，不如將佢變翻做原材料，跟住原路咁退翻俾賣原材料嗰間公司，佢唔會咁做㗎喎。唔似紙黃金咁撳個掣掛牌，有人買咗成交，咁佢就收翻錢，佢唔會㗎喎。呢嚿資金擲咗喺度咧，你真係唔知擲幾耐先有人嚟你鋪頭度買一粒金粒，喺度嘅呢啲錢都係佢嘅成本之一。所以如果去金鋪買呢啲金粒嘅日價咧係會高好多嘅。金鋪嘅地點咁方便，咁佢嘅租又點會平啊？你入得去幫襯咧，佢啲燈油火蠟咧你就要幫手俾啦。咁呢啲咧就係計咗入去成本入邊，咁佢就唔似銀行，佢係附設去賣金粒嘅啫。希望你鍾意呢個 video，請你 like 呢個 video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多謝。